好大隻，炒聖子入嚟嘅咧就係椒鹽瀨尿蝦啦。咁啊呢度係1斤嘅，不久生蠔又到落手啦，不如中宜南飛天雞23蚊1斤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係我哋清明節假期嘅第1日啦嚇。咁咧我哋又嚟番禺食好嘢啦，坐邊度啊？好多人咧拎住燒豬嚟呢度食嘅喎，可能佢哋行完清啊，咁啊順便嚟呢度，仲係48蚊生蠔啊！咁我哋而家所在位置係番禺南浦18島，其實咧應該叫南浦島一個大排檔嚟嘅。咁呢度咧，我哋最想食嘅就係呢個生蠔啦嚇，48蚊1打，咁啊揾到個位先啦。咁啊位應該有好多嘅，爆下咁樣喎。好彩今日又唔算話好熱，半戶外坐住都唔會太辛苦。咁啊嗱，而家呢個鐘數咧，好多番禺嘅鄉親父老去行完清啦，咁咪過嚟同屋企人食翻餐飯咁啦。有位，肯定有位啊！嗱，前邊都有啦，係咪？幾多？咁啊喺嗰度點餐嘅，其實我哋都已經唔係第一次嚟呢度食㗎啦，食過幾次㗎啦，好開心㗎，係會食得到。我都見到嗱，嗰邊咪又有咯，半戶外。咁啊揀翻呢邊呢啲啊，幾誇張，全部坐滿咯。咧就好快咁揾到位啦，就坐喺個祠堂邊食嘅。咁啊，超級多人，超級火爆。而家差唔多夠1點，咁我哋去落單先啦嚇。咁我哋咧已經洗好晒啲嘢，咁啊就攞個茶壺喺度霸住個位，咁啊攞張單去落單咁就得噶啦。番禺呢度食嘢咧就係咁粗暴啊，就咁簡單噶啦，唔使話又話台面掃碼落單啊，諸如此類嘅，就攞住呢張單去落單。超級多人啊！又再帶大家睇多次啊！咁喺呢度主要係食海鮮嘅，我哋要食生蠔，超正啦！咁呢度除咗海鮮以外咧，煲仔飯都係唔錯，同埋咧嗰個燉木瓜，唔知係咪燉木瓜咧？哦，唔係，嗰啲係佢哋自己攞嚟嗰啲木瓜嚟嘅啫。呢度有呢度好啊，嗰度有嗰度好嘅啫。呢邊啊冇咁靜啊。呢邊又冇咁曬。但係呢邊咧嘈雜啲，嗰度咧就空氣又流通啲。不過咧咁大個棚咧都唔會唔流通嗰啲空氣。嗰度咧外邊咧就係先流車來車往，話停車嗰個位置咯。咁啊嗱，就喺嗰度點餐啊，超火爆啊！同埋大家要記住咧，嚟到點餐咧要一次過點好晒，就唔好話分幾次啊。再加單咧要等好耐嘅。睇下有冇啲咩新嘅嘢想食？價錢唔貴啊！嗱，脆香骨28蚊咋，炒魚腸28蚊咋，係嚟到呢度咧，叫晒啲親戚朋友嚟，超好食啊！20零蚊一個餸。珍珠蠔焗蛋啊30咋，水晶雞都係58咋，煲仔飯28，係咪？魚餅啊，啲鐵板酸菜豆腐10幾蚊，咁就喺裏邊煎嘅啦，係啊18蚊啫喎。照個豆腐啊，酸菜豆腐啊嗱，係嘛？酸菜豆腐就喺裏邊煎，咁啊焗蛋就唔叫，因為咁多靚海鮮。咁至於食乜嘢海鮮咧，就要嚟呢度睇嘅。咁呢度咧有寫價錢，好似蝦螺士蝦78蚊1斤，香辣蟹58，仲有炒聖子58，價錢都比以往貴咗嘅，都好正常㗎啦。邊咧就寫晒嗰啲菜式咯，炒麵20，咁我哋應該係會再叫一個炒牛河嘅。要捉住阿靚女，叫佢落單，如果咪冇飯食㗎。蒜香骨又係32蚊，反沙芋頭又係23蚊。嗰啲小菜就唔貴嘅。呢邊又焗蛋撻、炒蟹咁喎，好似幾靚嗰啲蟹。螺士蝦又好大隻喎，78蚊，唔知可唔可以要半斤咧？
好大隻，炒聖子又得。呢邊咧就睇海鮮㗎啦。咁啊，佢同我哋翻去南沙買海鮮嗰啲唔同啊。你係睇見佢大概一斤有幾多隻咁，咪叫佢稱咯。你係要一斤咁啊，佢俾多咗你係佢嘅事嚟嘅啦，就唔使話稱完之後再嚟講幾多錢嘅。魷魚58，墨魚58，沙蟲都有喎，蘿蔔浸沙蟲喎58，貝28，聖子58，就係咁啊，大概就睇到呢啲價錢咯。啲攞單好似打仗咁啊！睇下老闆娘，佢一有得閒咧就攝張單買俾佢，同埋咧一定要諗好晒食乜嘢咁先得噶咯。咁你叫咗幾樣嘢啊？嗱，第一個呢個10蚊嘅梗係要叫啦。咁啊酸菜豆腐都會叫啊10幾蚊，12蚊啊定係18蚊我都唔記得咗啦。咁啊仲有燒生蠔同埋椒鹽瀨尿蝦咁嘅咯。佢咧仲睇人哋啲燒鵝啊，蒸魚都幾靚㗎嚇。嗰個咩貝就一般啲啦，係咪？啊，仲有好多糖水啊、百香果啊咁嘅咯。咁我哋翻返去我哋嗰個位啦。嗱，話咁快咧，我哋係落好單啦嚇。咁啊，真係呢度幾方便嘅。我哋喺屋企過嚟，因為今日咧唔塞車。喺屋企過嚟完全唔塞車嗰種啊！等咗一盞燈咁大把啫，30分鐘嚟到。咁啊，因為今日放假，所以人比較少。最近呢度咧，你哋晚晚都估唔到係邊啊？就係芳村中市市場。喺中市市場過嚟，如果唔塞車，打啲，你俾埋高速公路費2蚊，我諗20蚊到去搞掂啦。查下先，全正確㗎，大家睇下幾錢？11蚊2毫7，特惠快車16蚊3毫9，呢啲唔係拼車啊，係坐滿成車人㗎。而言之，16蚊3毫9，你可以4個人嚟到呢度。咁啊，路橋費咧，司機咧就會問你啊，你俾定係我俾啊？咁佢會計埋落去嗰個車價度，佢撳2蚊咁大把。啊，如果唔使收路橋費，佢又唔收嘅，幾好啊！需要幾耐啊？15分鐘，睇錯係12分鐘就可以翻到中市市場㗎啦。換著以往咧，我哋去芳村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都會考慮過嚟呢度食㗎。咁啊，有時候可能因為要路橋費啊，各種加之芳村咁多好嘢食，咁啊，所以又冇選擇過嚟嘅。如果喺中市市場嘅話咧，過嚟呢度好方便。喺呢度附近呢個島上邊，南蒲島上邊咧係有地鐵站嘅。不過我覺得咧，最好嘅辦法，如果你冇揸車咁計咧，其實應該去到芳村再打車過嚟。好有一間分店，但係冇咁靚。但係就冇咁靚，呢度咁好環境啊！如果你怕熱咪坐裏邊室內咯，唔怕熱咪好似我哋咁咯，係嘛？都唔係好熱啫。咁點解我哋咁晏先嚟咧？其實有原因就係天氣預報咧，就真係遙遙領先啦，就話今日會有狂風暴雨，我哋一路等，等極都未到，咁啊快最出嚟食嘢啊咁解嘅啫。不過送上嚟嘅咧就係椒鹽瀨尿蝦啦。咁啊呢度係1斤嘅嚇，58蚊，同去海鮮市場買又差唔多嘅啫，都唔會爭好遠啦嚇。平啲海鮮市場。海鮮市場會平啲咁多，但係嗰度要計埋個袋啫嘛。加工費。其實咁嘅，如果係南沙咧，你去得人多咧，就係會抵過呢度嘅，因為佢都係一個人收10蚊啫嘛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人少咁，突然間你淨係一個人嚟咁，其實呢度係會好過南沙嘅。同埋咧，呢度咧快，去南沙咧，我諗而家應該啱啱到啦，係嘛？油費都要嘅。係啊，油費、路橋費各種，呢度咧就快主打一個。你喺即係食呢啲海鮮，你喺酒樓食唔到喎。食唔到，都有高嘅噃。嗱，係咪？都有高嘅噃，炸過、走過油。又幾好喎啲調味，嗰個蝦頭都可以炸到咯。係啊，炸得幾好喎，可以一路咬翻佢喎。你食椒鹽嘅食物咧，都好怕佢突然間會好鹹，突然間會唔鹹，即係嗰啲味粉咧，佢可能個師傅兜得唔夠啊。
咁嘅。咁啊呢個咧就其實食過幾次㗎啦，都冇咁嘅情況。同埋58蚊一斤，算係咁樣，我覺得嚇。佢唔會話死實嘅。咁你話有冇白霎嗰啲咁juicy咁多汁滴出嚟咁啊？梗係冇可能㗎啦。佢咧走個油裏邊啲嗰啲汁啊，嗰啲海鮮嗰啲就冇咁多水咯。咁啊揀隻呢隻食下。其實點解要揀佢咧？一來啊自己都中意食，二來咧就係個女想食，因為個女咧又喺屋企温書，咁佢話嚟唔到啦嚇，成日都唔陪我哋嚟，因為始終冇辦法啦，差唔多畢業啦，係嘛？殼都係好硬嘅。原先我想食羅氏蝦，哇！不過見到78蚊咁啊，食海鮮都係咁啊。佢平嗰陣咧20幾蚊都有嘅，78我又唔食，因為羅氏蝦咧只有一個煮嘅辦法咧，就係白霎嘅啫。咁啊白霎就冇必要啦，我食白霎啦。一陣豆腐又送埋嚟咯喎，咁啊更正一下嚇，佢係18蚊，不過18蚊都抵啊。如果我哋去到酒樓食個 double 咯，係啊，啱 double。咁啊下邊佢攞啲酸菜墊住嘅，即係我哋今日咧，即係嗰啲菜啊太平啦，菜咧菜式啊價格唔貴啊，咁所以咧就冇叫白飯嘅啫。其實如果呢個配白飯都係，咦好正啊嚇！你可以叫碗嘛？唔好啦，因為我知道佢啲炒米粉係好大份嘅，食過一次啊好似係吸完啲豆腐。一鋥落去咧已經散嘅，咁中間有細細一粒肉咯嚇，好嫩。咁啊上邊有少少葱嘅，佢唔係嗰啲煎到好死實啊，裏邊都冇晒汁水嗰種，而係咧下邊都仲係好嫩嘅。豆腐呢樣嘢係中國人嘅飲食文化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一點嚟嘅，因為佢有好豐富嘅蛋白質啦，咁同埋咧。豆腐咧係兩種做法，如果係蒸咧太過無聊啦。咁同埋咧一係咧就用臭豆腐嗰種形式啊，啲汁啊索晒啦。呢種咧介乎兩者之間，啲腐係啱煎好嘅。佢酸菜唔算好鹹，已經處理得好乾淨。先頭老闆喺度講緊呢度咧就應該唔會有預製菜啊。番禺唔需要吧？即係你話嗰啲煎大餅嗰啲咁啊都正常嘅，但係即使係有咧，嗰啲海鮮啊，點預製啊？賺一倍咯。人哋要賺錢咧。唔止啊，個蝦你起碼都成嚿水啊！等我食多隻先，係幾好嘅呢個蝦炸得，唔會話好過火。都唔講話大排檔。喺廣州嚟講，平靚正。最平啊！計到平過佢。粵菜喎，你唔係食嗰啲辣嗰啲喎。路邊都平過佢。真係。又有咁嘅環境，繼續食蝦。呢隻個殼就冇咁硬啦。先頭嗰啲咧，嗰幾隻咧啲殼都超硬嘅，哇！慘到嗰隻手咧好鬼痛嘅。咁所以咧都係留翻多啲俾個女食好喎，佢中意食嘅。佢好細心咁可以將嗰啲肉咧剝晒出嚟嘅佢。哇！等咗不久，生蠔又到落手啦，不如啱啱燒好嘅，睇下嗰啲汁水係咪？哦，其實我今日嚟呢度咧，我係最期待呢一個嘅。哇！嗰啲湯汁倒咗佢先，大家睇下佢嗰啲蒜蓉咧，唔算話好油膩啊，係咪？又唔算話好大粒嘅。有時候咧，我食呢啲生蠔啊，我好怕嗰啲蒜蓉咧係好大粒，因為生蒜我都接受到啊，呢啲我都冇理由接受唔到。但係有時候太大粒咧，係會影響咗個口感，佢係會切到咁細粒嘅喎。先頭揀嗰隻好靚，好似喺個口度爆汁咁喎，真係爆汁咁喎，48蚊一打係嘛？即係4蚊一隻咯嚇，好合理啊！佢如果食雞嗰啲仲平啊，係咪啊？隻雞啊，燒鵝50幾㗎，50幾蚊一隻雞，燒鵝又係，因為番禺啊嘛，番禺啲物價肯定係平啲㗎啦，係咪先？都抵啊，比酒樓平一倍。芳村都已經咁平啦，其實咧呢度離芳村好近嘅。繼續食生蠔啦！呢隻就好似冇咁巨啦，係咪？先頭嗰隻都會有啲渣嘅，呢啲細隻嘅。
有炭味啊，係咪？啱你啊！好香。真係炭烤嘅。嗰啲炭咧經過嗰啲生蠔之後咧，好香，汁都撈埋。再換一個角度睇下，佢又唔算話嗰啲巨蠔，但係咧食起身都係爆汁。呢種中蠔好啊。3蚊咯。有時太大咧，佢又賣得貴啊，肯定。咁然之後咧就食起身其實又會有渣嘅，呢啲咧就冇嘅。你自己計啊！你呢種係嘛？哇！你幾刺激，有少少辣味咯，有少少蒜香味。36蚊。如果你自己翻去搞嘅，你自己翻去仲要開咧，係咪？開完之後你仲要唔知好唔好咧，係嘛？話嗰陣炭味。炭嗰種香味啊！同埋咧個殼洗得好乾淨啊，係啊！哇！有豆腐有蠔，啲蛋白質夠晒多啊！我食多隻。一包咁啊！我哋3個人，一人有4隻咯。一人有4隻，唔好留咁多俾個女啊！一座山咁嘅炒米粉就到啦，20蚊。哇！犀唔犀利？呢兩味餸最平啊，加埋咧30蚊啊，計埋茶位40零蚊。唔食海鮮啊，絕對唔使100蚊嘅。唔會，但係如果唔食海鮮嘅話，人均20蚊，30啦嚇。睇下我哋台面。瀨尿蝦食咗少少啦，留翻啲俾個女。其實我咧拍攝就唔係好中意有瀨尿蝦呢一樣，因為處理得好麻煩嘅。但係生蠔咧，我會再食多隻，剩低又留翻俾個女。1、2、3、4，唔知點解留咁多隻俾佢？老婆可以再食多隻。我食多隻。咁啊豆腐，我哋今晚繼續食呢包誇張啊，幾犀利！唔使叫飯啊！唔使叫飯，呢度仲有少少辣椒醬。到而家咧，就客人就肯定冇先頭咁多㗎啦，但係咧都食得好開心，好暢快嘅喎。佢喺度食緊啲炒米粉啊，會唔會好辣？應該唔好辣，番禺嗰啲辣椒醬都唔好辣嘅啫。我最中意呢種炒米粉啦，佢係炒米粉咁啊，有蛋嘅，蛋咧係另外好似一個荷包蛋咁，但係又散嘅喎呢一種。我好中意呢種炒米粉嘅。咩嘢？夠鑊氣啊！夠鑊氣係嘛？梗係夠啊！番禺唔夠鑊氣係。會好油啊！炒牛河又係20蚊。以前番禺都係有出嗰啲排粉啊，一包包咁樣包住，好似香港都見過有賣嘅，就係應該就係呢一種啦。佢係比嗰啲東莞米粉啊，嗰啲係要再粗啲嘅。我講嘅東莞米粉唔係瀨粉啊，係嗰啲咧煮完之後咧會碎嗰種，嗰種我都中意食。呢個咧就係呢種稍為粗少少嘅。有好多時候咧，味道幾好啊！啲粉係撈出嚟嘅，佢呢個咧就唔係，佢係炒出嚟嘅，係咪？加少少辣椒。要滿足啊！星期6日咁啊，開車過嚟呢度食少少海鮮啊，又唔使專程走去南沙，南沙有南沙好玩。你去南沙就人多好，都係嗰句啦。唔平㗎，如果南沙。係啊，南沙唔平。南沙咧就你係一個行程，係1日嘅行程。呢度咧係你忽發奇想，宵夜同幾個朋友喺度打麻雀嗰咩都好啦嚇，打個半想食海鮮喎，咁點辦咧？咁啊過嚟呢度咯。係啊，係唔需要有計劃，唔需要安排嘅。咁你揸車又得，坐地鐵又得。你哋係呢個都要1嚿水。瀨尿蝦都如果喺南沙係啊，酒樓啊，沙唔使。嗱，食下燒生蠔，冇揸車咪飲翻支啤酒啊，係咪？好正啊！先頭老婆講起，大家唔知發唔發現咧？我哋好少喺酒樓食海鮮，只有咩咧？嗰啲特價嘅沙蝦，咁啊有時會食下或者蒸貝啊咁啲，咪大多數咧都唔食㗎，貴啊嘛，冇必要啊。尤其個白灼，你市場買唔得咩？係嘛？嗰啲係咩時候食咧？宴請朋友或者過節咁啊會食啊。好啦，我哋係食飽飽，最終埋單咧150，抵唔抵食啊？海鮮喎，唔係平時嗰啲，而且仲要係4份餸嚟㗎嚇。平時我哋都係叫3碟餸，就150蚊咁啊，呢度4個餸，仲要嘢飲添。海鮮啊，如果係啊，食個雞咁啊，特價嗰啲咯，抵食。
咁啊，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哋既然咁近中市市場，又咁耐未去過啦，我哋等陣就會去中市市場行下，買啲粽啦，買啲包啦，蔬菜啦，咁咯，雞蛋屋企仲有啊，唔使住。準備出發去中市市場百合園停車場，大家睇下15分鐘啊！哦，真係啊！好近嘅咋，你唔好叫番禺啊！番禺同芳村黐住啊，其實隔條河嘅啫嘛。我哋可以多啲嚟啊，就係俾多2蚊雞路橋翻來回啊，4蚊，係啊。今日就免費啦，一個茶位2個人喺翻度。你個豆腐你平時啊35，咁你呢度係18，就係咁簡單啦。係已經係揀最貴嗰個豆腐嚟㗎啦。你一隻雞呢度啊30，佢就58，就真係啱啱一倍咯。半隻雞啊！好啦，出發。15分鐘嘅車程咧，我哋又嚟到中市市場。咁而家係2點半啦。咁啊，市場咧應該係會唔係好多人嘅，因為以前有一段時間火燭啊，前邊嗰度啊，室內部分咁，所以咧就將部分菜販就搬咗過嚟呢度賣菜。咁啊，呢度咧停車場就變細咗。時至今日咧就調翻轉頭啦。嗰啲菜販搬翻走咯喎，呢度咧就變翻個停車場咁大個啦。好方便啊！咁啊呢度係芳村，咁啊首先第一個咧就梗係會有食驢肉噶啦，肥佬林驢肉煙嗱就喺呢度啦。咁啊打煲又得，你叫個炆腩好似炆羊肉咁又得，同埋咧佢哋食雞都係好平嘅，爽滑白切雞、脆皮燒雞58，68超正啊！而且坐得都幾舒服㗎。不過我建議係去到天氣好凍嘅時候翻嚟食會好啲，食個羊肉啊、羊腩煲啊、驢肉煲咁就最好啦。呢度咧其實個全名就叫做百合園市場㗎，花地百合園市場。咁啊，只不過咧因為佢喺中市咁，所以先叫中市市場啫。我哋好少會咁晏呢個時間過到嚟嘅。但係即便如此咧，佢哋都係會好熱鬧，依然成日嚟啊。後尾多咗去西朗充電啊，各種，所以先去得西朗多嘅啫。到呢度咧，其中有一樣嘢要買咧，就係買雞嗱，活雞。佢睇住佢，你揀啱嗰隻先至劏咗，咁咧你就可以帶翻去㗎啦。咁咪叫佢去烚一烚佢咁咯，咪過得到關咯。嗱，由此就去地鐵站嘅呢條路，如果你識行咧，喺呢度啊去得到地鐵站。我建議係咧，反而去翻外邊先頭嗰度近。芳村地鐵站會近啲嘅，比我想象中又多人喎，都幾多人嘅喎，咁啊已經有蔗賣啦，但係唔係話清明唔應該食蔗嘅咩？不知道啊嚇，5蚊一斤脆卜卜鹹州脆皮蔗，我呢啲都係拜山嘅，係啊，拜山就用呢種係咪？咁又有一條18蚊一條，13蚊一條。都有，清明食得蔗嘅？嚇？清明食唔得蔗嘅？唔得㗎咩？有冇咁規定？買咯。叫佢削埋，削唔削啊？叫佢幫你批埋，削唔削㗎？我話老細就喺嗰度處理埋嘅。考慮都係一陣間出嚟先至買啊！我哋就附近行下，買咗啲蔬菜先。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咧，我哋嚟到呢度都會買嘅，就係粽啊，係一定要買嘅。呢個係摘咗嘅枸杞4蚊半。咁同埋咧，中市市場買餸咧又係平嘅，有絲瓜啦2蚊半，幾肥。會好老啊！又好腍，真係腍啊！係睇得上係好腍。而家啱開始。新瓜絕對冇爛，唔使揀呢啲，唔使驚㗎。呢個好啊，3條啊。不過照落嚟後邊仲有好多㗎，有好多街坊原來嚟到呢個時間咧，專程嚟買餸㗎喎。呢個咩啊？哇！啲生菜1蚊3咋，咁但係就唔算話最精神嗰種咯，但係1蚊3嘅喎。仲有咩啊？有
菜翹菜係嘛？之前咧，其實呢個企理整潔咗好多嘅。咁嚟到呢度咧，有幾樣嘢我哋喺西朗市場係唔會買嘅咧，就係買蒸包同埋粽。呢一兩樣嘢咧係要呢度先平嘅。咁啊，至於水果咧，就呢度種類多啲，有時候會有南沙嗰啲嗰啲叫做木瓜喺度講緊。即使係2點鐘咧，呢度都好多人咯喎，濾水、西洋菜仲有啦。咁啊，生菜呢精神啲係2蚊，咁啊仲有通菜6蚊。與此同時咧，因為清明節到啦嘛，梗係要買啲燒豬翻去祭祖啊！呢幾檔都幾好噶，但係我哋而家少咗賣。以前咧經常會喺呢幾檔賣燒肉嘅。仲有葱2蚊半，又或者你可以揀1蚊一份。啲甩咗出嚟嘅黃芽爸1蚊一份，呢啲就平價菜啦。咁啊，就冇咁精神嘅，係青瓜1蚊8啫喎，幾靚靚，1蚊8一斤。隔離仲有啲番茄仔。其實買菜呢度，我覺得咧，你慢慢揀咧係好過西朗，但係西朗就再平啲。其實都差唔多啦。番茄先嚟煲你睇，8毫子一斤啊，2蚊4。我哋嘅青瓜係2條。靚女，2蚊4嘅，嗰啲番茄先嚟煲2蚊8毫子一斤喎，又有白菜仔啦，3蚊2斤，正啊！有時候咧，我覺得中市咧仲好行過西朗嘅。西朗咧行到入去好大嗰個區域嗰度咧，好多嗰啲電動自行車轉嚟轉去嘅。咁喺呢度咧，其實你冇乜機會俾嗰啲電動自行車轉嚟轉去㗎嘛，係咪？有但不多。隻辣椒1蚊3，我哋可以斷一隻一隻買嘅。咪啱咯，價錢一樣。價錢一樣，又有紅蘿蔔一齊嘅，原來係一樣嘅，同一檔收2蚊。2蚊有咁多條。有乜餸？一道餸2蚊，2蚊。龍牙豆又有咯喎，3蚊半，但係唔揀。嗱，又有羊肚，19葱羊肚，念念不忘，晚晚食完飯都要食個羊肚早排。上次買嗰啲，番禺又買過，都係南沙嗰啲好食啊，都係本地羊肚，好多汁嘅。呢嘢夠黃啦嚇，夠熟啦，係夠熟啦，3蚊半一斤。呢度仲勁，仲有番石榴添，幾紅，10蚊一斤。呢個係胭脂紅，哇！摘到唔好啦，細又算唔話得啊。佢自己嗰啲胭脂紅番石榴幾靚，有蟲喺上邊，嗰啲先靚啊嘛，10蚊一斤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又喺度揀緊芒果啦，10蚊3斤。一日食啊，今朝食完先出門口嘅，仲要。係啊，我哋去食海鮮之前，佢又食一轉芒果啦，6蚊4，唔好買謝啦嚇，買謝我哋繼續往前邊行，因為咧事情係咁嘅，即係先頭咪話會落狂風暴雨嘅，咁我哋即係俾佢嚇住咗唔出嚟，嗰啲天氣預報就1點兒也不準，你睇出行熱頭幾晒？我呢度出去賣雞嘅，咁但係而家佢要封住咗咯。你可以喺門口係要兜路咯。如果要買雞咧，其實就喺呢一行嘅後邊。咪呢邊都有雞賣嘅。咪就係嘅現湯嗰種咯。我哋而家入去裏邊行下買蒸包。每星期唔係每個月咧都會有一日係雞販啊、禽鳥檔要清潔嘅。咁到時就會冇雞賣。咁我哋試過幾次撞板嚟到冇得賣。鯪魚話我哋每一次經過都會留意一下，唔好講每一次都會買啊。曾經有一段時間個女好中意食嘅，佢呢啲魚滑係好好食嘅。而家賣緊淨滑20蚊一斤。邊咧又有龜賣啦，又有開邊鱷魚賣啦，又有蝦賣啦。我哋都會偶爾會喺度買蝦嘅，都幾抵買。甚至乎咧嗱，現斬啊大魚都有啊。
冇西朗咁大，係啦。但係咧就西朗又遠啲咯，呢度近隧道口咯。咁再嚟咧，前邊仲有個紅記，我哋會去嗰度買蒸包。如果啱嘅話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好睇啊！呢啲哇，整到咁乾淨嘅，好多牛嘅唔同嘅部位喎，牛雜嗰啲牛肉一條條。其中一個咧，我哋想買嘢嘅地方咧就係呢度啦。咁啊買唔買要睇過先知嘅，係買蒸包嗰啲係最好㗎啦。拜神包唔啱，嗰啲唔係拜神包。有葱油餅咧，食在廣州喎。佢即係意思係咧，廣州酒家都係攞呢貨。佛山金城都好食㗎喎。糯米卷，又有鮮肉小籠包。之後嗰個係小籠包，饅頭係嘛？饅頭4蚊半，我擺埋呢啲先。黃金糕，哦，8蚊半一包嚇，切開咗嘅，切開咗好，13蚊到啫，13蚊啊，係好抵買嘅。有時候咧，老細就會親自坐鎮，又或者咧嗰啲馬拉糕咧，我哋而家食少咗啦。喺廣州咧，我哋去市場啊，如果要買馬拉糕呢一樣嘢咧，就兩個地方。而家翻到龍津路市場都冇咁平啊！有時有特價咧，一底咧唔知5蚊雞，好大底啊，好抵食㗎！嗰隻貓喺嗰度瞓覺，哎呀，幾放鬆，醒啦！我哋繼續往呢個方向行過，我哋會去買粽嘅，咁啊肥姨嗰度買粽。我嘅建議係嚟到中市市場，除非你唔中意，又或者你唔需要買。咁咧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有兩樣嘢嚟到中市市場一定要買嘅，一個咧就活雞啊，咁啊我哋唔買啊。第二個咧就係去肥姨嗰度買粽，我哋而家就去肥姨嗰度買粽。喺呢度過去定呢度過去好啊？哦，擺低啲嘢先。中市市場有呢個好處咧，就係咁啊，因為佢嘅市場咧唔係大到好離譜，又或者我哋買嘢咧近停車場啊，可以買完一輪擺低啲，再去買過。差唔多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呢度啊賣下掛曆啊，買利是封啊，而家都仲賣緊嘅喎嚇。同埋咧，到夏天啊，前邊仲有葵扇賣，咁啊仲有好多平價嘢啊，牙刷啊，太陽帽啊，咁啊揮春啊都有嘅喎，士巴拿又有嘅。而家嘅中市市場咧，應該叫百合園啦，係比以前要好行嘅。我記得第一次同老婆嚟嘅時候咧，喺地鐵站嗰度入嚟，哇，精彩到不得之了，好難行㗎。咁啊又要兜轉兜翻去地鐵站嗰邊。我哋試過有一次，又撞到個觀眾喺嗰度，係啊，好多觀眾咧跟住我哋去市場。呢度係以前賣雞嘅，好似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而家變晒賣衫喎，唔係呢邊。小食店添喎，新開嘅喎呢啲，啊賣餃子嘅，好似以前阿紅記就喺呢度附近嘅嚇，咁冇錯啦，就係呢條路啦。我又見到呢啲賣糖嘅啦，賣瓜子嘅啦，呢啲蒸包鋪咧都會有嗰啲好平嗰啲蒸包賣嘅，包4蚊一包，工廠價，幾勁！呢度仲平啊，4蚊，只要食慣咗嗰度阿紅記嗰啲嘅。好多啊，全部都係寫住廣州酒家，咁即係佢嗰啲廠家有生產廣州酒家嘅包嘅。咁同埋，如果我哋要買粽咧，以往咧就喺前邊個位嘅。我早排咧問過阿肥姨，阿肥姨就話：冇再租啦，咁樣咧呢個位啊，咁啊所以咧就要去翻佢個工場嗰度再嚟。如果大家翻到嚟呢度咧，呢幾個餅鋪咧一定要慢慢企喺度睇下、揀下買啲嚟食。譬如話香蕉糕啊，11蚊，我哋如果會買到好多時候買，有時候買啲
翻去當早餐都有嘅。小蛋卷好啊，我最中意食呢個。呢個都好啊，佢有味啊嘛，裏邊。原味啊，又有。原味。你要邊種？我要左邊嗰個。13蚊，係啊。要一斤啦，下邊係一個叫布甸熔岩，10蚊3個啫。披薩都有，真係犀利。麻薯牛角包一應俱全，好多選擇㗎。係啊，又平又靚。有酥皮包，即係菠蘿包啊，唔知大家諗到幾錢？冇睇錯啊，1蚊半一個。有焗爐嘅咧，鋪頭咧就平。終於對得到啦，12蚊半。有嘅，呢個好似係新開嘅。唔係，佢都係舊鋪嚟嘅。咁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前邊咧其實就係正正式式嘅中市啊。咁喺呢度咧都有綠豆餅賣啊，嗰度啊嚇。據說都幾好食，不過我哋未買過咯。我哋又嚟到呢度啦，往時好熱鬧嘅地方咧。今日因為有城管啊，咁啊明白晒。以往咧，我哋會喺呢度嗱，喺右邊呢度咧會有好多水產賣嘅，嗰啲蝦蟹啊特價好多都有得賣嘅。咁啊，再前邊咧仲有水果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因為有架綜合行政執法車喺度，咁啊冇啊，全部都撤走晒。喺呢條路行嘅時候咧係好熱鬧嘅，寸步難行嗰種嘅。今日咧就好行好多，但係就冇咁熱鬧咯。平時賣水果呢個阿姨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到佢冇開檔，咪就係今次咯。原來佢都係走鬼檔嚟嘅啫，喺呢度嗰個。雞屎哥。係。咁住喺呢度嘅居民咧係好幸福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只要煮飯嗰陣，即係發現，原來冇肉啊，冇菜都可以。我直接就落樓下嚟買斬料啊，發棍燒肉啊，28蚊8，呢排已經貴咗啦。包括平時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會有一檔斬料檔喺度嘅，我哋都成日買嘅咯。呢邊都係嘅，仲有賣椰子嘅，今日都收咗工啦，放下假啦，當然係。咁上邊就係居民樓，下邊就係呢啲賣菜嘅鋪頭。咁啊，平時啊梗係熱鬧啲啦，咁但係又方便啲咯。有好多鋪頭啊，佢都係冇固定嘅，咁啊會寫一個指示咁樣啊。呢度你就知道老樹蘋果喺邊檔啊嚇，睇得明嘅話，椰子原來喺呢度，係啊，全部冇晒喎。呢度呢幾檔，最後2天，整條街搬到前面。好啦，仲有一個地方啊，西牆嗰度啊，全部要清拆晒啦，唔可以一檔都唔留得啦。又冇咗，即係嗰個鐵路邊市場咧。擺出嚟啊！成條街都係啊，冇晒啊，幾冷清，幾好行。都唔知啊，肥姨應該有，肥姨係固定鋪頭嚟嘅，係。家姐裏邊係村民嘅屋唔同嘅，可能唔同管理啊。話平時原來呢度咁樣喎，賣燒鴨嗰檔，而家變成咁樣樣，即係成架城管車擺喺度添。呢啲鋪頭都仲喺度。仲有，呢邊係賣魚啊、豬肉啊，有時候會有啲雪藏鴨賣咯。嗱，連呢度咧都有活雞賣喎，睇啱就可以賣嘅。咁啊，又或者雪藏魚啊，有時候咧仲會有白鴿腎賣嘅。阿姨呢度啊，呢度今日冇啊，平時會有嘅白鴿腎喺度煮飯。我唔中意食嘅，係。同埋仲有馬蹄咧，5蚊雞抵買啊！買菜呢邊又有，同埋前邊仲有龍貓咪，不過而家應該不在啦吧？仲喺度啊！貓咪都不在啦，呢度有一龍貓咪。我哋又試過咧喺呢度啊買蟹啊，大閘蟹啊，5蚊隻，哇超好食！不過咧嗰啲要講時候嘅市場嗰度，呢邊啊唔算多人啊。其實咁係啊，因為呢個時間人少嘛，仲有成地嘅慈菇。哇，幾多？2蚊1斤㗎。
係總咧就喺呢度啦。咁啊，肥姨總店我哋認住佢，次次都係要嚟買㗎啦。好耐冇嚟買過啦，係啦，好耐冇嚟買過，唔得閒啊。鹹肉粽10蚊4隻，我哋通常一嚟就會買好多擺喺雪櫃啊嘛，慢慢想食嗰陣咁咪食咯，超正啊，超正。5隻，咁啊6隻，有冇甜又有，有啊，今日都有。甜嘅，純鹼水啊，豆沙正，豆沙不個女係中意食豆沙，呢個咧就要買咁多嘅，平均咧2蚊半或者2蚊一隻咯，係真係有嘅，同埋好食嘅喎。好食啊！係啊，我哋食過好多地方啊，我都唔怕講。正25蚊買咗，有冇8隻啊？差唔多啦嚇。哦呢度啊，即係仲要咁樣寫住添啊，個老樹蘋果啊，寫住啊嗱。前面大街所有檔口啊，係咁啦。咁啊，剩翻呢度呢啲咧就我哋好少會喺呢邊買，同埋檔口都唔多。市場咧係咁嘅，啲嘢就真係好平，咁啊選擇又多。呢個話題咧我都講過好多次，其實亦都好多觀眾喺我後台留言，咁咧就話中市場好多都個稱唔係好準。咁但係咧就價錢平，但係咧因為大家要知道一件事情就係第一我哋有揸車梗係買多啲啊。第二咧大家唔知早排有冇睇我哋有一日落雨咧，咪喺屋企附近嗰個市場行過嘅，我哋幾乎冇買過。黃花崗市場已經係好抵㗎啦 ，double 價錢。唔好行。一部分仲有係啊，仲埋一個咧冇咁好行，有啲嘢咧仲要摸得埋添，譬如話呢啲粽咁樣樣咧，冇咁好嘅。咁所以咧即係講難聽啲，我唔理係與唔係，就算額稱都抵過喺屋企買，就係咁啦。公稱啊，大佬！終於見到呢個老樹蘋果，按住佢呢個指引，好似睇《鹿鼎記》咧，去同天地會接頭咁嘅喎。不過老樹蘋果係好食嘅，喺深圳以外咧，呢度見到最平。不過深圳嗰啲再精神啲咯。終於呢度就係老樹蘋果啦。睇時間。係燒骨啊，13蚊一斤嘅，仲有香蕉2蚊，全部都寫住竹稱。嚟到呢度咧，就開始會見到雞檔啦。咁嗱，有幾精神咁樣，全部企晒喺度，任君選擇嘅。佢係會即刻拖埋，而且唔需要另外再加錢咯。咁如果係繁忙時段咧，佢就會俾個牌你老細等陣翻轉頭攞啦咁樣樣嘅。青頭鴨啊85蚊，斷隻賣55蚊一隻都有，55蚊2隻添咋。靚雞40蚊隻，成條路都係賣雞啊！老婆喺度講緊，係啊，活雞啊！咁如果要點樣帶翻香港咧？咁我相信大家都識㗎啦，叫我老細幫你取佢嗰個面頭佢，之後咧行翻出去最近呢個芳村地鐵站，咁就係1號線，1號線一路坐就你就去到東站㗎啦。咁值唔值得專程就嚟都要買雞咁睇你中唔中意食啦。眾所周知，相信大家都知道香港嘅活雞係咩價錢，比我清楚得多得多。如果甚至乎咧，據説啊，聽我阿叔講嘅，有啲鋪頭啊都係喺度攞貨，即係唔係好大嗰啲咧，但係因為佢可以賣到好貴價錢㗎嘛，不過有人得閒咪叫佢拉落去啫嘛，係嘛？雞咧又有竹絲雞啦。白鴿啦，呢啲係滋補啊，一隻咁擺晒度。咁不過咧有個小問題就係呢度咧，其實會戴個口罩入嚟會好啲嘅嚇。我哋都喺度買過㗎，係幾好嘅，同埋有蛋同埋肥咯。呢個時段已經算人少啊。我哋農曆新年之前咧都唔敢過嚟嘅，因為根本逼唔入㗎。8月15之前嚟過一次咯，又係好逼人，有人咧買4、5隻咁樣走嘅。佢活住拎走又得。唔係你唔等你咪又掉低個牌。係掉低個牌咁樣啊，老細俾個牌18號咁咪轉頭翻嚟攞咯。正宗湖南飛天雞23蚊一斤，芳村食雞特別平，仲平過翻去西關。西關都可能係湯圓送過去。近啊嘛！你如果去其他遠啲地方攞貨，又唔會平好多。你一日又唔會話賣好多，係咪？再嚟到呢度，唔知大家認唔認到？先頭我咪講過話，嗰度門後邊咧，呢度咪就係嗰度門後邊咯，好多係雞，又有青頭鴨，
我哋試過一次啊，應該係8月15之前，如果冇記錯，幾誇張啊！等幾鬼耐，佢又好似仲要落雨添。前邊嗰個阿叔買，一人買4隻，買下又再買多2隻，係可能係酒樓攞貨咯。係一場之隔就係先係我哋賣菜嗰度啦。因為佢有競爭啊，所以咧特登截住佢。裏邊嘅雞檔有意見，咁佢咪要求截封住佢咯嚇。嗱，係咪一步之遙？我哋又翻到嚟，先後入去中市市場、百合園市場裏邊啦。即係咧兜下就可以行翻出去地鐵站嘅啦，好方便嘅。時間亦都差唔多啦，我哋都係時候要翻屋企啦嚇。咁啊，幫忙 share 呢個影片俾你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。咁要買雞翻嚟廣州嚟中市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其實我知道番禺都有嘅，但係嗰度就會更遠啲咯。唔係多過呢度，但係咧嗰度離地鐵站係好遠嘅。呢度咧去廣州東站咧就線都唔使轉嚇，再坐幾個站有位坐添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